Hello 啊，大家好！呢一條咧有一條開箱片喺我面前嘅咧，就係我啱啱咧收到嘅一個小玩意啦。首先我俾大家睇下嗰個盒係點樣嘅先。咁係一個好似手掌咁大嘅啫。咁啊有封面有個相喺度，咁啊有個男人抱住個狗仔。咁呢一個咧就叫做 PicPak，P-I-C-P-A-K。係咩嚟嘅咧？咁我就睇下個盒啦，同大家呢度去寫住 PIC Pick What Matters Pet All the Fresh。呢度又寫住 Pick Pack。請大家 subscribe 訂閱是美德，最好撳埋個鐘仔，咁新片就可以搶先睇啦。其實呢一個咧係一個微型嘅電子相簿嚟嘅。咁我而家咧就一邊開就一邊同大家介紹下啦。咁話說啦，喺網上邊喺 IG 咧就睇到呢一個咧，佢呢個產品咧其實咧就係喺一個Kickstarter 嘅網站啦。咁其實嗰個 Kickstarter 網站咧就係一啲你有一個 idea 俾佢，咁就喺上邊咧就網上眾籌一個金額，就令到佢咧可以將佢自己嘅設計就實體化。咁而呢一個咧就係我見到佢喺網上邊 Kickstarter 個網啦，就有一個眾籌嘅。佢呢個眾籌咧就喺2025年嘅11月開始嘅，咁直至到咧2026年嘅5月咧就已經成功眾籌咗佢要求嘅金額，咁所以咧就可以將呢一個產品咧就實體化。咁而我之前咧就已經參加咗呢個眾籌啦，所以咧佢一實體化到咧就立即寄出嚟俾我。咁我而家就開俾大家睇下個盒先。咁呢度開一嚟就已經見到個實物啦。咁佢咧就有幾隻顏色嘅，有白色、藍色、紅色三隻色。咁我就揀咗一個好 sharp 嘅紅色。見到啦，呢個就係嗰個實物啦。其實佢簡單講咧就係一個電子嘅相簿。咁不過咧呢一個咧，佢嘅賣點就係首先佢一個係一個好薄嘅，佢一個超薄嘅電子相簿。咁佢入邊啦可以話擺到500張相，咁咧同埋佢後邊可以有一個磁石貼，咁就可以貼喺嗰個雪櫃啊或者一啲架咁樣啦。咁佢亦都可以有一個座台嘅喺度。我啱啱掂咗佢 activate 咗佢啦。咁咧佢呢一個咧仲可以有埋一個配襯嘅膠袋，咁就可以將佢咧就擺落個袋度，就有個扣咧就可以孭喺袋啊，孭喺孭出街咁樣。見到佢呢一個咧係一啲 e-ink 嚟嘅，頭先所講啦。咁佢除咗入相之外啦，佢可以咧有一啲唔同嘅 apps 咧就可以download 喺佢嗰個官方嘅網站啦。咁就可以譬如有啲天氣報告顯示啊，一個資訊版咁樣啦，咁可以用途。咁我而家開咗箱咧，咁我就研究下睇下咧點樣去 download 啲相落去啦。咁我再俾大家睇下佢嗰個盒啦。咁我個盒好簡單嘅啫。咁啊呢個係嗰個有個電線啦。咁佢可以應該就可以插呢個插電嘅啫呢個。咁佢就係可以用藍牙啦，同埋用 WiFi 去接駁嗰啲相嘅。咁我而家就睇下嗰個說明書。咁我跟住，譬如我應該係要 download 一個佢哋自己嘅 app 啦。咁我就 download 咗，我先至再拍片俾大家睇。哇！咁快咧，我就download 咗佢個 app 啦。咁佢而家應該咧就要pair 我嗰部機嘅。咁我應該試下睇下啦。呢度有 connect， 跟住就用個程式啦。咁就而家去揾緊我嗰個 devices， 咁睇下佢揾唔揾到，定係我係咪要開咗呢部機先咧？見到紅燈着，咁係咪真係開咗部機？見到啦，有一個呢個，咁我而家就將佢 connect，咁就已經
connect 咗，就係呢個貓仔，呢個就係呢個啦。應該咧就係用呢一個咧就可以 download 我嘅相簿入邊嘅相。咁我就試下 download 我一啲其實我好想擺嘅相落去，試一張先啦。咁我就已經揀咗張相落去。咁而家啦，見到呢一度咧就 waiting to upload， 咁就可以等緊去 upload 張相上去啦。咁一張相嘅速度都見到都好快，咁我就已經 upload 咗張相。喺呢一邊開始見到佢呢一個係一啲 e-ink 嘅，咁所以咧佢嗰個出嚟個效果咧係一啲打墨，好似一啲書咁樣噶啦，幾得意。嗱，我而家見到佢咧嗰個微粒咧就係會比較粗身 set 到佢咧，就係啲相咧係會限時間咁樣就會去轉相啊咁樣，咁所以咧就可以擺喺個台頭度，隨時咧佢一啲不同嘅時間咧，佢就會展示一啲唔同嘅相出嚟咁樣。咁我再睇翻頭先，撳咗下啦，咁又再出翻一張我自己影嘅盧瀚霆 Anson Lo 嘅相。咁可以見到啦，當然佢嗰個相嘅質素未必係好高清，咁但係佢用一個e-ink 咁樣噶啦，咁就幾得意。咁我睇下再 upload 多幾張相上去，睇下佢嗰個玩法。咁我又揀另外一張相啦。咁因為喺佢嘅相簿入邊咧，我有陣時影啲相咧，係未必係一個啱佢嘅格式，咁所以咧，佢呢度有都可以俾我做後製 crop 啲相啦。譬如好似呢個咁樣，我淨係要 crop 翻個大頭，咁佢可以有 rotate 唔同嘅4個方向。咁跟住我只要 confirm， 呢度佢亦都有可以左右轉、上下去轉。咁只要我揀啱咗咧，咁我就 confirm 喺呢一度。再剔一剔佢啦，咁佢就可以自動幫我 upload 上去噶啦。呢度開始有見到佢斬，即係咧佢就 upload 緊張相上去。我覺得幾得意，當然我頭先所講啦，佢嗰個用 e-ink 嘅咧，咁就即係其實好似我哋睇緊嗰啲電子書咁樣，佢係用一啲一點點咁樣嘅顯示，咁同埋嗰個顏色啦，咁就唔會可以好似普通 LED 嗰啲 mon 咁樣咁靚，但係就有另一番味道啦，咁就係用呢啲點 e-ink 上去。幾得意啊！呢個小玩意，咁最主要咧，譬如我可以擺喺將佢開咗佢，咁可以有時擺喺工作台，咁就得閒望下喺呢度咧，我就睇一睇個說明書嘅少少資料啦。咁啊就話 easy set up 啦，咁 quick pairing 同埋quick pairing through the app 啦。咁頭先可以見到啦，我一 download 咗個 app， 我一 pair 咗，跟住 upload 啲相咧，其實嗰個速度都好快，同埋都好易用。咁就呢度有 photo transfer 啦，即係其實你撳咧就可以轉每一張唔同嘅相啦。咁佢呢度亦都有個 time setting 嘅，就係你可以 set 咗佢啦。咁佢啲相就會逐張某一個時間就會過。咁好似頭先所講啦，咁我擺喺個台頭，擺喺度
做嘢嘅時候得閒睇下咧，就可以見到有唔同嘅相片出嚟。咁同埋呢度咧有個特別嘅feature 啦，咁就係一個 door open wick，咁即係其實咧將佢咧擺喺個門嗰度，咁你只要一開門閂門咧，佢就會自動感應到嗰個開門咧就會有啲反應，咁就譬如可能會出咗幅相出嚟啊，或者頭先所講你可以 download 佢哋嘅 app 咧，咁就譬如可以睇到天氣或者咩咁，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似每日出門口前嘅一個 reminder 咁樣，咁呢一個嗰個設計嗰個心思咧就幾特別嘅。咁呢個頭先所講咧係一個 e-ink 嚟嘅，咁我諗如果大家有用過電子書嘅咧，都知道電子書咧如果插滿咗電咧，佢嗰本電子書其實咧係可以用好耐都唔需要再插電嘅。咁呢一個都係有一個同等嘅效果，咁只係咧去將電子書嘅文字就變成一個圖像。咁我就覺得我喺之前睇 IG 嗰陣時，咁啊碌下，咁覺得又幾得意嘅，咁就試下去眾籌玩下啦。咁因為事實上咧，其實市面上咧有好多呢啲咁嘅電子相簿嘅，咁有啲就好大個啦，咁有啲咧就其實好似一部根本就好似一個iPad 啊，一個pad 咁樣，咁所以又好似又冇乜特別，咁只係見到呢一個佢見到好薄。同埋佢個 design 都幾靚，好 sharp 咁樣紅色，咁所以咧我就見到有眾籌咁得意，我就攞嚟眾籌試下玩下。咁實際收到咧，我都覺得OK，唔係話哇好驚豔，你啲相好靚，咁但係作為一個小玩意，一個潮流嘅特別嘢咧，咁我就覺得都幾好玩嘅。咁頭先所講啦，佢可以有個袋，咁其實呢個 Auto Heart 咧就係佢嗰個設計者啦，咁同埋就係佢擺喺嗰個 Kickstarter 嗰個眾籌網嗰度去做呢個眾籌嘅，咁就佢可以有呢一個袋，咁就可以將呢部機剛剛好擺落去，咁咧就可以掛喺，譬如我去街有個袋，咁我就可以掛喺度，好有型地展示我自己好中意嘅相，我好靚嘅相，想俾人知道我呢個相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小玩意係幾得意嘅。我而家咧就開始大量咁樣入緊啲相落去啦，咁見到咧嗰個紅燈咧就會閃下，咁跟住咧每一張相就 upload 緊上去部機度。嗰個過程每一張相個速度都幾快嘅算，咁可以而家又見到佢有第二張啦。感覺咧就好似一個打印機啊，咁佢有每一個點咁樣咧，就將嗰啲相嘅數像咧就打印落去嗰個機入邊。如果咧係啲鮮色嘅衫咧，頭先好似見到啦，有啲鮮紅色啊，一啲好 sharp 嘅衫咧。咁佢嗰個 e-ink 打出嚟咧就會靚好多，嗰個像素啊，嗰個相出嚟個效果。咁如果係一啲普通灰白藍黑咁樣咧，佢出嚟個效果咧就未必太靚。但係咧咁覺得其實翻去一個舊時啲嘅嘢啦，咁一啲即係一個唔係好高解像嘅，咁但係咧又有另外一番風味，幾得意。咁如果我擺咗成40-50張相落去啦，咁佢而家咧就喺度慢慢將佢哋 upload 上去。咁我而家咧就開始嘗試用
嗰個頭先所講用時間去set 嗰個 setting 啦。咁我而家咧就 set 咗3秒一張相嘅，咁所以啱啱見到啦，佢一張相出完，咁跟住佢亦都要再 load 嗰個相，咁所以咧，如果譬如3秒咧，咁我覺得就太快啦。咁因為咧，你其實去 load 張相出嚟嗰個時間咧，都唔止3秒，咁所以咧，佢其實有3秒嘅選擇啦，我俾大家睇下可以，嗱，佢呢個界面就係咁樣嘅，咁呢度3點咧就可以有啲 setting， 譬如佢個機嘅名啦、電啦，咁啲相嘅儲咗幾多啦，咁但係其實我入邊儲咗因為我未連線啊，我未連翻部機。咁呢度咧，佢其實就可以有3秒、10秒、1分鐘、10分鐘、1個鐘、12個鐘、1日咁樣。咁所以就可以，譬如每日轉一張，每日轉一張咁樣，每一日有唔同嘅相咁樣，都幾得意嘅。如果3秒鐘，我覺得太快啦，咁同埋3秒鐘咁，我諗佢嗰個電量咧都會非常之快。咁因為你可能電子書就撳一下就一版紙，咁而家你見到佢要嗱，我頭先所講啦，如果紅色嘅咧，佢出嚟嗰個效果咧係靚好多，可能影出嚟嗰個未必實際眼睇到，咁但係頭先紅色嗰張相紅色3多咧，咁因為嗰個紅色同個黑色嗰個對比咧係好夠 sharp 啊，咁所以咧就好顯到嗰個對比度，咁所以就會靚。嗱，呢個好似藍色咁樣啦，佢就唔係出得好犀利啦，咁嗰個衫。作為小玩意係幾得意嘅呢個。咁好啦，呢條片嚟到呢度差不多啦。如果大家鍾意睇我呢啲開箱片啊，嘅呢啲潮流小玩意嘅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多謝晒，拜拜。